仔啊，你終於返嚟啦，做咩咁夜先返嚟啊？咪係咯，日日都咁夜，好想睇緊啲啦。又係我啊！你日日放工之後咪又同同事劈酒，你有冇諗過呢頭家啊？個仔你都有份噶。咁你有擔心過啲成績咩？今日學校老師先打嚟，話佢又學校打交啦。你究竟有冇教好你個仔噶？但係你冇份噶，咩都賴晒喺我度。點解啲老豆老母咁煩噶？喂，今晚3點半聖記有三飛龍打喎，一齊去屠龍啦！好，三飛龍喎，梗係要去打噶。哇，原來我哋屠龍屠到咁夜噶啦！賈德強，我要瞓咯喎。起身啦，衰仔你仲瞓？做乜打我啊？哇，7點11噶啦，做乜唔早啲叫我起身啊？遲到啦！叫極你都唔醒，一定係尋晚又打機打到好夜啦。今晚我就剪咗你條線睇你點玩。阿媽，我對襪咧？你真係咧，啲嘢又亂放。阿瑤，你做咩第一頭冇返嘅？冇啊，今日晏咗起身啫。喂，尋晚條三飛龍咧，喂真係正嘢嚟喎。係咧，有好嘢點會唔益你啊？喂，你哋講緊啲咩啊？我又要知，我又要知。聽講今日有黃金三飛龍打喎，一唔一齊啊？我成日玩通宵噶啦，今日再埋我啦。喂，阿師啊，估唔到你平時成績咁好，原來你都打機噶喎。咁平時讀書又悶又大壓力，打下機都要噶。咁好啦，今晚4點一齊打。賈德強、阿奇、阿師，不見不散啊！張好耀，放學留低嚟搵我。哇，呢個老師啊，使唔使一打鐘又喺門口等住啊？我走先啦，早啲翻去打住機先。我都要快啲翻去打機啦，我就要升80呢啦。咪走住，我唔係叫你放學嚟搵我嘅咩？老師，搵到有咩事啊？你呢排啲成績差咗好多喎，睇要你同你補下習啦。又補課？煩啦！你個衰仔啊，又咁夜返，一早叫你管下個仔噶啦，死唔知去邊度玩。淨係識話我，又唔見你自己管下個仔。啱啱阿 Sir 又打俾我啦，話你仔數學又唔合格啦，仲要得嗰20幾30分。我之前咪同佢搵咗間補習社咯，你個仔有嫌3嫌4，咁你話點咯？咁你咪咩咯？咦，夠鐘咯喎，4點啦，上去望下睇下出咗籠未先。喂，做咩全部熄晒噶？睇死你一定玩噶啦，結果真係俾我估中。你同我好好反省啦，老婆好心你睇緊啲啦，成日掛住煲劇，都唔知套嘢噏乜嘢。點解我唔可以有自己嘅娛樂啊？我都要輕鬆下噶。唉，你理得我啫，你有你瞓，我玩，咪嘈啦。喂，阿師搞咩鬼啊？點解近排都唔見佢上線嘅，連學都唔返，搞咩啊佢？咪咯，仲諗住約埋一齊打龍嘅添。咦，阿奇你係死黨嚟喎，你實知啲嘢嘅。其實，唉，算啦，冇嘢啦。有嘢講啦，男人老狗兒依我，仲煩我阿娘啊！唉，得啦，你兩個咪煩啦，講咪講咯。你哋都知佢幾窮噶啦，用埋阿媽俾佢啲錢買點卡都唔夠，用佢做 part time 嘅時間穿櫃桶睇，唔出事就奇啦。咁大鑊，咁佢係咪要停學啊？哇，好彩冇玩到佢咁癲啫。所以呢排都要收山戒毒。阿仔，你今日咁早返嘅，過嚟一齊飲湯啦。哦，我今朝咧聽街坊講話，唔知邊個個仔咧日日掛住打機，連佢老豆阿媽叫佢都唔認，點知佢一打開門就見到佢個仔趴就喺張台度，叫極都唔醒。我真係好擔心你啊，怕你好似佢咁出事。其實我 cut 咗你條線都係為咗你好咋。你日日都半夜3更起身打機，對你身體一啲都唔好噶。快啦！哦，吓乜打機會打到死嘅咩？
唉，阿詩又發生啲咁嘅嘢，我都唔想發生啲咁嘅嘢咯。原來阿媽一直都係咁關心我嘅。唉，你企度做咩啊？叫你咯，你日日都唔知醒噶啦，做咩今日咁早起身嘅？唉，你咪理我啦。快啲食早餐啦，返學啦。